一大熱。王忌居隨時起步，好一跳出嚟嘅時候，梁才慢咗啊！前面快嘅馬咧，咁啊見到就中間位置有呢只新威龍大風暴啊！咁啊內欄咧就呢只合作愉快啊，後多層出邊有響有上啦，中間後黃區啦，內欄位置仲有呢只咧就係美妙星啊，跟住佢後邊仲有呢只梁才啊！咁啊再後邊尾五咧就百步穿雲啊，尾四光芒再現，尾三好風頭，咁啊後邊兩隻上海大師同埋嗰只咧就春瑩嚟噶。好啦，接近呢個咧就係600米嘅段處啦，前面帶頭係合作愉快啊，有響有上咧就外邊走上去第三位新威龍啊，遠欄上去第四有梁才啊，出邊走緊三搭第五位紫色衫大風暴啊，再後邊嘅馬仲有美妙星咧，跟住個中檔第六位啦，內欄好風頭啦，後啲嘅馬先入後黃區啦，百步穿雲響尾四攞出去啊，後邊嘅馬春瑩內欄。中間上海大師，咁後邊咧仲有光芒再現，好你入正直路啦，前面合作愉快佔先啊，咁啊見到咧就有響有想上嚟，咁啊再見到馬林中間追，仲有新威龍入邊啊梁才啊，外邊上嚟嘅馬咧仲有美妙星同埋百步穿雲啊，最後百零米啦，咁啊見到咧透出嘅馬就係百步穿雲啊，咁啊中間上海大師啊入邊仲有呢只合作愉快過終點，何言兩隻，咁啊幸運時代百步穿雲啊，咁啊結果贏埋添，跑第二名嘅馬咧，咁啊比較近啲嘅。尾呢只咧四号马嗰只上海大师系咪机会高啲啊？入边系合作愉快，咁至于跑第四名咧，系嗰只有响有想一路压住咗入边嗰只良才。超班姿态应胜啊！一号嘅八步穿云啊，潘顿啊，食美糊啦，跑第二名咧，四号嘅上海大师啊，咁啊何泽尧啦，第三名见到十号合作愉快杨明亮，而第四名咧就系呢只九号嘅有响有想啊，王浩南。由於時間關係啦，家人觀眾留意翻啦，尾場咧想睇翻正式賽果同埋其他大賽持牌賽，可以上翻熒光幕上馬會呢個網址啊 ，www.hkjc.com。個轉咁大個彎得唔得㗎？咁原則上今晚就好唔利咁跑嘅，都幾超㗎啦，都贏咯。但係賣到閘口啲飛話俾你聽 ，sure 咁佢能力係高啲嘅，不過就估唔到可以咁夠膽咁樣蝕法嚟跑啊！有一隻都幾夠膽喎，啲上海大師都即係好似跟住佢咁跑嘅啫喎。但係佢又好野喎，就唔同上次贏嘅時候又唔同個跑法嘅喎。上海大師可以留到咁茂嘅十二檔咁樣追上嚟，佢入到直路條 Q 都唔係易攞㗎，都有啲塞塞碰碰㗎都。啱啱俾佢即係開頭實係冷嘅，你諗下係咪啊？即係配即係又換翻冇咁叫做嘅配搭，然後又多外檔咁係咪啊？因為成件事都唔同佢嗰次贏都唔同啦，咁即係佢都係有能力嘅馬啦。百步穿雲直路有啲閃啊，係啦。嗱，百步穿雲啦，呢度留意上海大師呢度捐出嚟啦。哎呀，兩位一俾個三文治，後邊嗰只食曬，嗰只叫美妙星。咁有冇事咧？冇事。咁好彩。係喺個。高空角度一路睇一路講啦，咁啊就係啦，去到百五米處嘅時候咧，原來美妙星就有少少向外斜跑，碰觸到呢個百步穿雲嘅後區。當時百步穿雲又內閃，咁樣於是咧就令到只百步穿雲更加失去平衡，同埋急速向內斜跑，橫越咗美妙星嘅跑線啦。不過美妙星咧，佢失平衡之後，佢居然 pick up 得翻嘅喎，佢有嘅啫嘛，好翻啲狀態嚟翻嘅只馬。睇下第二名張相先啦嚇，上海大師。第四名張相啦，又響又上。分離時間頭段23秒87，第二段係22秒68，末段23秒98，總時間1分10秒53嘅。咁啊，講咗頭先嗰度，美妙星有少少斜出去，哼到只百步穿雲，百步穿雲又啱啱嗰陣內閃緊，咁啊，即係結果就即係嗰度急速就壓向嗰個美妙星啦。咁但係咧就因為即係啦，兩隻馬本身都有個斜跑。引起呢個事件嘅，所以就唔即係潘頓唔使罰啦。不過小組都提醒咗潘頓啦，佢有責任咧，確保盡快作出反應，避免坐騎斜跑。咁啊，至於仲有隻光芒再現都即係嗰度有少少影響咧，因為佢要向外而出，避開美妙星嘅後蹄。咁、都算執身彩啊！都覺得即係初初睇都成日抽起嘢都要罰嘅，即係而且嗰下 check 都幾肉酸下嘅。因為佢就其實佢雖然打緊右手邊，但佢就一路有騎緊嗰度發緊力噶嘛，係咯，咁啊好彩咯。咁啊當然啊，即係對於阿潘頓嚟講，呢、這個階段即係停唔停賽啊，對佢爭冠軍好大影響。爭緊好多嘢，追一場啫喎，即係比預期追得少。因為今日佢都有好多位置，
即係以為有啲馬贏得啦，星運半冠嗰啲啫。其實望到頸都長啊，以為佢頭場贏咗，哇！跟住陸續有嚟噶嘛，咁啊結果佢有嚟嘅，不過啲位置啦，跟住再贏係要等到尾場，真係等到傻真係。真係一個係啊，長期抗爭啊，仲有追翻場啊，今日就係啊，季尾啊，仲有好多時間啊。即係梁才又慢咗集啊，其實佢中斷咗你搶後嘅，啲馬要潘頓先搞掂嘅，可能都係。達少又忌啲水啦，今日都係撐啲啊，起步都係全晚通呢啲唔計㗎啦，呢全晚通。記得 mark 住呢啲咁嘅情況咁啊，結果即係贏咗尾場咁啊，潘頓咁啊，今晚都係成績最好嘅騎師啦，一號騎師攞到44分，咁啊成為今晚嘅騎師王嘅。第一號 Marty 咧就派18,891元啊，第二號 Marty 派1,543元，三 T 派35,126元嘅，安慰獎派422元，三寶咧派2,598元。三寶安慰獎派1,704元，六環彩派1,532元，六寶獎派197,306元。